就係你唔好累到屋企俾人寫大字，我唔關我事。你咁到話唔掂啲錢，我冇能力，嗰個係冇底心談嚟㗎。我幫得你一時，幫唔到你一世㗎。你依然你個心態都係諗着呢度去靠發達嘅，我愛錫自己，我原諒無有啊！我愛錫你冇用㗎，諗過屋企要煲啲咩湯，冇諗過屋企要啲咩嘢要買，冇諗過屋企要煲啲湯咩飲補啊，做自己身體乜都冇。個心態因為掛住嚟呢度玩，嚟呢度玩裝下。講嘢㗎啦，你自己好自為之啦。佢漲咩？你追佢唔漲㗎。媽媽叫我哋好好地生活，到頭嚟咧得個乜嘢嘢？我全部100個我燒晒佢，話俾你聽，咩錢都翻嚟啦，話俾你聽啦。啱啱地啊，我今日都使大咗啊！